嗱，我哋依家咧就響單位裏邊啦，大概係1200尺嘅，咁去到係117個平方啊，整個海景房咧，即係咁個 view 咧睇住咧，即係心情好靚噶啦，好舒服噶啦。咁個單位咧，你睇下咁個空間咧，需要幾多錢咧？大概人民幣咧就係36個人仔啦。月供咧就係8000零蚊啊，所以小敏，你同大家講下咧，個沙灘啊，包括嗰個文旅啊，包括個海景啊，同香港啲街坊啊分享下。嗱，我哋依家企喺117方呢個陽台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咧有中山唯一一個濱海沙灘公園。咁佢呢度全長嘅話咧就有6公里噶啦。6公里啊，咁長啊，即係喺嗰個位置到嗰邊啦，係嘛？喺呢邊嘅尖角位，一直到呢邊個位置，全部都係沙灘公園。嗰個位置應該就係屬於中山嘅富人區嚟噶啦。係啦，未來嘅話咧，喺中山呢邊最具人氣嘅話咧，就係呢個位置噶啦。咁除咗沙灘公園以外嘅話咧，我哋隔離呢度仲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文旅配套。佢呢邊咧就係順治景豐集團攞落嚟嘅。佢主要嘅話咧有美食城啦，同埋海鮮交易市場啦，同埋第二期呢邊都有一個遊艇碼頭都喺呢度噶啦。在香港嘅朋友啊，你依家選擇馬鞍島嘅話咧，就有口福啦。將來咧食住咧都好方便，但係咧馬鞍島咧並唔係咁適合所有嘅朋友嘅。咁如果你立即想拎包入住嘅話咧，樓下咧有商業睇嘅話咧，嗰項目係有噶啦。咁佢同中山其他樓盤有咩區別咧？區別就在於咧嗰度咧去深圳翻香港咧係非常之方便噶。咁啦你同大家介紹下咧，睇下嗰個廳，哇幾大嘅喎。係啦。呢個廳嘅開間嘅話咧，可以做到6米嘅嚇。6米啊？6米咧，大概目前嚟講嘅話咧，喺馬鞍島嚟講都係比較闊落噶啦。係啊，好闊落。呢個戶型嘅好實用。117個平方咧，我哋都贈送咗21個平方嘅。咁我可以睇翻入邊嘅話咧，我哋仲有4間房。連每間房咧，佢一個景咧都唔同嘅。有睇到。你大家睇下，佢每一個景咧，每個房間咧都可以睇到海景嘅，即係。一共係4間房啦，目前嚟講咧，3間房咧都可以睇到海景嘅，即係包括陽台嗰啲，我覺得係一個賣點咯。係啦。嗰個係另外一間房，佢每間房咧呢邊全部都可以睇到海景噶啦。除咗睇到海景嘅話咧，我哋主人間呢邊又可以睇到海景啦，又可以睇到翠湖公園嘅。係啦，36萬喺大陸嚟講，喺馬鞍島深中通道出口嚟講嘅話咧。可以賣到1000尺嘅豪宅嘅話咧，真係可以嘅。嗰度咧就係主人房啊，主人房咧個視野咧都比較開闊㗎。前邊嗰啲係深中通道嘅出口係嘛？係啦，深中通道出口就喺呢度啦。一落嚟我哋呢個樓盤嘅話咧，只有800米嘅距離，係島上面咧距離深中通道係最近嘅一個樓盤嚟嘅，而且隔離嘅話咧都有一個香山地鐵嘅出入口啦。嗰度嗰間係客房，可以做客房，可以做兒童房都冇問題嘅。佢每間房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大家可以都睇下嗰個公共嘅洗手間3段式嘅，即係做到個檔次咧，同呢啲星級酒店咧係冇咩區別嘅。所以專門打造咧係為香港人打造嘅一個設計戶型包括裝修所以香港嘅朋友咧想了解大陸即係港人北上喺中山置業嘅話咧，你可以先訂閱下瀟灑哥啦。瀟灑哥喺中山咧從業咗11年，了解個區域包括樓盤咧比較多，我都係中山當地一個網紅嚟嘅。所以我哋依家咧就響小區裏邊啦。咁小區裏邊咧，我睇個綠化包括園林都整得幾正嘅。有冇咩好介紹下咧？嗱，我哋9棟咧呢度佢就屬於樓王嘅，咁上面嘅話咧就係2000幾尺，咁我哋樓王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大門口呢邊，佢兩邊嘅話咧都有坐位嘅。另外咧，我哋種嘅一個樹種嘅話咧都係屬於名貴樹種嚟嘅。咁我哋門口呢2棵樹嘅話咧就叫冬青啦。冬青啊？係啦。呢2棵樹咧佢就貴嗰啲嘅話咧真係10幾萬一棵樹噶。10幾萬一棵嗰啲樹啊？係啊。大家有冇了解㗎？香港嘅朋友到時候嚟摘翻一棵翻去係嘛？咁就賺翻10零萬啦。嗰度咧就係1樓嘅架空層啦。哇！我睇個架空層咧，嗰邊整緊係咩嚟㗎？
嗱呢邊咧又係屬於一個奧運冠軍嘅一個運動設施嚟嘅。咁哦呢邊咧佢有叮當波台啦，同埋一個小朋友玩嘅樂園都有嘅。哇，個空間好舒服，好涼爽啊！依家係夏天。奧運冠軍陳藝文都係屬於呢邊嘅業主嘅。咁 OK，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嗰個2000幾尺個單位究竟如何？哇！你睇佢嗰邊個大堂咧，包括一樓咧嗰個裝修咧，的確啊〜好符合香港人嘅品味啦。咁目前嚟講嘅話咧，我哋推介有邊啲面積咧？嗱呢邊咧，我哋有117平方啦，同埋200方嘅。依家個位置咧就係一個中山巴士站啦，可以直達去到香港啊！去到香港邊個位置咧？嗱呢個巴士站咧可以去到香港嘅太子啦、荃灣啦、尖沙咀。咁佢性價比嘅話咧都好高喎，佢票價嘅話咧係得110蚊啫喎。係啊。馬鞍島咧，可能有啲香港嘅朋友了解，都有冇了解嘅。咁來，我一邊行一邊同大家嚟分享啊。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喺馬鞍島啦。我身後嗰個項目咧就叫做名稱，同大家講下。我哋樓盤咧叫做中興智慧城，我哋小區入邊咧就叫做怡禧府，因為我哋樓盤咧佢樓下都有自帶咗10萬方嘅一個商業綜合體嘅。呢邊咧我都可以睇到，目前咧有一部分嘅商業都已經開咗噶啦。咁依家咧我哋項目最多購買嘅群體咧係邊啲群體咧？我哋客戶群體嘅話咧都有嚟自香港啦，嚟自深圳嘅話咧都有嘅。哇，好似嗰度都有啲起咖啡啊，同埋一啲餐廳喎。呢啲咧係我哋一部分嘅商業，喜記咖啡啦，同埋我哋洲際廚房咧都已經開咗噶啦。咁隔離嘅話咧，仲有71啦，同埋我哋華南農學旗下嘅一個華農超市啊，同埋樓上咧我哋都開咗一個樓上咧都開咗一個健身房啊，同埋我哋嗰個桌球室都有。可能有啲香港嘅朋友咧了解到中山馬鞍島啊，都有啲人咧連聽都未聽講過。咁好啦。小敏，咁接下來咧就共你一齊同大家分享。咁我哋項目咧係位於馬鞍島邊個位置咧？好啦，咁接落嚟嘅話咧，帶大家了解翻我哋馬鞍島嘅一個城市規劃圖先。OK。嗱，我哋依家咧睇到成個咧就係黃金內灣嘅一個城市分佈圖嘅。咁我哋馬鞍島嘅話咧就係中間呢個位置啦。中興智慧城嘅話咧又係屬於馬鞍島上面最核心嘅位置。呢邊嘅話咧叫做翠湖新城嚇。咁咧我哋呢邊咧上到翠亨東嘅高速出入口咧只需要800米，2分鐘嘅話咧就可以上到高速啦。咁我哋過到去深圳嘅話咧，只需要20分鐘。咁我哋目前嘅話咧都知道深圳嗰邊嘅價位樓價嘅話咧係比較高嘅，差唔多嘅話咧就係1/5同埋1/6一個價差啦，同馬鞍島呢邊做對比。咁呢邊嘅話咧，往西邊可以行中開高速咧，可以接駁翻到江門啦，去到廣州，去到珠海嘅話咧都係1個鐘頭嚇。咁我哋對面350米咧就有一個香山地鐵啦。咁目前嘅話咧已經全部整緊，咁明年年初嘅話你可以開通到時候嘅話咧，我哋過到去廣州珠江新城嘅話咧係40分鐘。咁仲有一條線嘅話咧就喺深圳嘅一個33號線呢邊嘅。咁到時候咧我哋過到去深圳嘅話咧只需要20分鐘嘅時間。咁目前嘅話咧都會往西邊連接到去到珠海方向啦，都係30分鐘嘅時間。咁另外咧更重要嘅就係我哋樓下咧都有一個去香港嘅直通巴。咁去到香港嘅話咧，我哋呢邊坐巴士係直接行深圳灣過去嘅，大概個時長嘅話咧就係70分鐘，佢票價嘅話咧係110蚊，即係俾我哋喺我哋小區個門口，大門口呢個位置啦，就有嗰個大巴。